呢個地方希望你醒目啲。應該醒目啩，喺我哋香港嘅啫喎。睇下先。馬灣以前只係一條漁村，而家就有青馬大橋，唔少人都中意嚟呢度旅遊㗎。今日我哋亦展開呢一次千奇百趣嘅生態旅遊啦。獅子啊！真龜啊！雙頭龜啊！絕世黐孖龜。嚇？隻龜黐嘅，係黐住兩個頭嘅黐啊！一個頭食咗嘢，另一個頭會唔會肚餓咧？既然龜都要黐埋一齊啦，睇嚟人梗係要成雙成對啦！撞鬼咯！拍到咁黐前，黐身黐細，飲汽水都要黐埋飲一支，望見都眼冤啊！都係望翻啲黐孖龜好過啦！打頭陣嘅係黐孖紅耳龜，頭惡惡四圍度，有超級大腳八嘅稱號。你都話佢哋可愛，想準佢哋一嘢咧。緊接出場嘅係黐孖花頸龜，兩個頭黐到咁近，另下頭都會撞到對方啦，咁咪好易有拗撬咯。正所謂相見好同住難，你哋仲住埋同一個殼添，就要學下點樣忍讓啦。跟住出場嘅係黐孖珍珠龜，已經有兩個頭噶啦，至特別係龜殼成片縮水冬菇咁樣，睇你哋口擘擘咁，係咪肚餓啊？好心你哋咪鬼爭啦，咁搞發陣大家都冇得食㗎咋。哥仔，人擘你又擘，咪乘機抽水喎。壓軸出場嘅係黐孖蛇鱷龜，雖然係親兄弟，不過佢哋成世都未見過對方㗎，而且一個頭向左走，一個頭向右走，好似出力拔河咁，認真無厘頭啊！咦？點解無啦啦有條蛇喺度嘅？原來係特長蛇頸龜，請鼓掌。咦？睇嚟有啲似尼斯湖水怪喎，咪睇佢手短腳短啊，條頸伸到長足都有1米㗎。原來呢啲龜龜可以出到世嘅機會只係